咁除咗我哋有港隊參戰嘅賽事之外咧，杜拜世界盃賽夜都有一場好重要嘅草地長途賽事，就係呢個司馬經典賽㗎。其實呢場賽事咧，同我哋香港咧都好有緣分㗎喎。係啊，當年咧爪黃凌雨就贏過呢場司馬經典賽，咁另外爆冷同埋呢個喜年精神都跑過第2喎。遺憾就今年我哋冇買參加咯。係啊，咁舊年都有嘅，但係呢幾年咧，可能啲長途馬咧，即係唔係好豐收啊。係啊，咁寧願都跑翻1800，都唔跑2400係啊。不過咁嘅，即係如果你話以呢場司馬經典賽嚟講啦，一路咧都可以話啲氣袋馬咧004係特別有好嘅表現㗎。咁睇下今年係咪有咁嘅情形啦。喂，不過咧，如果你話咧，即係近呢幾年裏邊咧，其實多數咧喺黃金之都嘅錦標咧，即係贏咗或者跑得好啲馬咧，通常都跑呢場啊。但係咧，今年嗰隻咧就唔係喎，走去跑咗個金杯。係啦，佢哋跑金杯跑得再長啲嘅。係啊，真係奇怪啊！可能覺得自己嘅氣量仲會再勁啲啦嚇。不如咁啦，就司馬經典賽咧就跑2400米，啲長途馬啲神操觀感如何咧？而家睇睇。好啦，我哋先見到呢隻天鷹翱翔啊！呢隻好熟悉喎，嚟過香港啦，係啊，轉播都見過上年嘅冠軍錦標。少女就會跑佢嘅，咁呢位女助手都係嚟香港嘅時候都係佢操嘅喎。係啊，喂，呢隻都係掹長跑嘅喎，呢隻佢明明係贏2000㗎，2600都贏過，佢都贏係啊，嗰場都係維爾錦標啦，係啦，嗰場2500嚟嘅，係啦，2500米，2400、2500都 OK 嘅，2400就成日都會近添啦嚇。不過如果你話真係要睇嘅話咧，天鷹翱翔呢匹馬頭先我都提及過啦，其實長途或者里半咧都係有根有據嘅喎。其實呢隻馬本身佢係長途起家嘅，叫做咁啊，縮翻落2000咧個表現都相當之好啦，贏個順可成真。咁今次咧就柏少雷騎喎，咁因為蘇銘倫就分身乏術冇辦法啦，咁都揾個最好嘅騎師啊。同埋我中意佢一樣嘢咧，今日呢場馬咧，今次呢場馬小馬出啊，佢可以好主動嘅跑法，會跟前少，唔受呢個步速影響，咁變咗我可能會跑得好少少。咁天鷹翱翔就希望可以跑得好啦嘛。至於你話陣營嗰方面咧，成日都係㗎啦。呢啲嚟到呢啲咁嘅杜拜世盃賽夜咧，唔係黃就係藍㗎啦，黃定藍啊。咁其實如果你問我嘅咧，即係睇下咩，即係邊項賽事啦。咁你司馬經典賽梗係藍啊，梗係藍添啊。即係唔需要藍都唔係一隻㗎喎。唔需要諗咁多，因為舊年都係藍。係啊。係啦，咁即係多數都係藍跑得好嘅。咁你話呢場咧，即係我哋講嘅藍陣營當然係高多芬馬房啦。咁事實上咧，上一次咧喺呢個即係黃金之都錦標咧，普慈憲哥同埋咧勇騎兵咧都係分別跑得好嘅。其實當其時咧，佢哋都係咧就留前鬥後啦。其實我又覺得咧雖然喺名次上面咧，喺勇騎兵咧係前過呢個普慈憲哥，但係如果講表現嚟講咧，普慈憲哥未必會喺呢個勇騎兵之下咯。咁除咗你話黃藍陣營之外咧，我哋都唔好忽略一啲愛爾蘭嘅陣營啊。今屆嘅杜拜世界盃日咧，我8人跑咗6隻馬過嚟嘅，咁呢場都有2隻，一隻叫聖堂啦，另一隻就貴寶灘。咁聖堂就係話育馬者杯又贏到，加冕杯又贏到，個級數嚟講喺呢場賽事好似就數一數二啦，變咗。另外一隻叫做貴寶灘，啱啱易咗主喎，就其實唔係易主嘅，應該係賣咗啲股份，咁變咗咧新個馬主，即係原有嘅馬主啦，就揾阿史賓沙都係操刀啦，即係同布蘭高國啊或者名譽朱明一樣，即係粉紅色衫。係啦，冇錯啦，咁今次都係所以用翻史賓沙出閘咯。咬手瓜喎，同你。我中意學班，咁我覺得佢有啲計嘅出6隻馬。唔係因為點解咧？因為舊年咧，即係我哋做呢個杜拜世界盃賽日嗰陣時咧，當其時阿聯酋打比咧，就係呢兩個陣營鬥㗎啦。咁結果咧，舊年就係貴麗鹿贏嘅，即係藍色陣營贏。今年嗰場出多2隻添，冇錯啦。好啦，咁既然係咁，都要睇翻咧，即係啲馬過往嘅參賽片段嘅。咁當然啦，藍營先啦，不如我哋先睇翻呢個杜拜黃金之都錦標。睇翻上次咧，就杜拜黃金之都錦標咧，當其時勇騎兵咧就紅箭嘴嗰隻大愛當，咁中間咧普慈憲哥其實咧嗰場其實佢都幾慘下嘅，即係幾受注目嘅情況之下咧，俾人係咁左劫右劫，咁前面俄國樂師咧越走越遠㗎啦。不過其實你睇翻啦，普慈憲哥係第一次挑戰啲咁嘅級數賽事咧，其實係㗎。我覺得佢嘅難度係十分之高。你翻到嚟其實你所謂嘅第4。叮叮當當啫嘛，所以其實我咪覺得咧，佢個表現雖然話咧就喺呢個勇騎兵嘅名次後邊過終點，但係其實咧你最後嗰200-300米咧，你叫佢掠翻上嚟咧，其實好難嘅。咁佢都能夠做得到，因為佢掠翻上嚟咧係追翻隻主宗大師咁，所以我覺得咧，其實你經過嗰次嘅經驗，經過嗰次洗禮之後咧，今次再嚟呢度跑咧，佢個威力會唔同咯。好啦，咁除咗呢個黃金之都錦標之外咧，其實喺上年嘅時候咧，喺呢個年尾嘅時候咧，咪都喺呢個英國嘅冠軍錦標咧，有場非常之有指標性嘅賽事嘅喎，就係嗰場天鷹翱翔贏啊！英國冠軍錦標，冇錯啦。咁當其時亦都有呢個順可成真喺度啦。當其時亦都係我哋喺啲越洋大賽裏邊咧，係帶俾大家㗎啦。
天英翱翔呢場就賽後引起就軒然大波㗎啦，即係用多咗一邊翻到嚟又話要罰獎金又成啊！最後尾都講掂數啦，叫做講掂數係啦，係嘛都引發咗好多後話啦嚇。但係今次就唔係蘇銘倫跑係啊，今次咧就係柏少雷上陣嘅。不過咧，你話你即係呢場咧，當其時天英翱翔會唔會係好鋭嘅天英翱翔先？都有少少啊，因為上一場咧復出嘅時候喺呢個膠沙地啦，喺法國咧就輸咗俾一陣間跑世界盃嗰隻參賽馬德國馬嘅。咁但係你譬如跑完一場熱身，咁長途馬點都應該理論上好少少。佢舊年都係一路慢慢一路推翻上去。佢頭幾場都係即係跑得近啦，而贏到啦，去到咁上下先至贏嘅。咁啊睇下呢個第二場係贏得未啦？除咗咁之外就嗱。後生馬上季跑得好嘅，梗係要睇翻打比嘅咧。葉森打比貴寶灘點樣爭啲贏得到啊嗱？佢真係爭啲嘅咋。哇！嗰場其實咧就佢一路跟住放嘅，咁前面嗰啲田周小成係咁搭起頭，嗰隻就佢花得滯嘅。佢都以為勝利在望啦，過得你。咁但係咧，你見到後邊咧追到嗰啲加德行宮啊，話氣都咳。係啊，紅地衫嗰隻就係啦。咁啊，但係咧冷不提防。喺而家仲有4-5個馬位之後嗰隻，人人為我又閃又成，翻到嚟可以咁樣過到佢嘅都真係冇嘢好講喎。不過亦都引證到一樣嘢，就係嗰個長途係唔會有太大嘅問題啦嚇。咁同埋咧就你睇翻呢隻馬咧，似乎有一樣嘢咧，我都幾支持阿佳嘅呢只。呢只咧佢我諗有個地方着數咧，就係地快可能會跑得好。係啊，係啦，因為記得嗰日咧葉森打比嗰日係個地好快好快好快。咁同埋咧，甚至乎咧，去美國跑都跑得好啊。係啊，所以咧惡霸人馬房即係呢只馬咧，即係有地快之利。咁另外一隻係點咧？惡霸人陣營除咗咁之外，就係聖堂啊！聖堂就上季贏咗2場一級賽啦嚇，咁一場就係加冕杯嚟嘅。今次用個仔去騎喎，冇錯啊！咁一樣睇下搞唔搞得掂啦。加冕杯呢場就唔算話好多馬嘅啫，咁佢沿途都喺比較後嘅位置啦。咁啊，反而你話跑翻呢一場育馬者杯嘅草地賽嘅時候咧，就冇咁後㗎。其實馬2歲已經紅咗贏一級賽啦，跟住咧有啲傷患啦，停咗。嗱咁啊，鏡頭箭再抽出嚟啦，箭嘴指住點紫色嗰隻，而家喺第2位嗰隻就係聖堂嚟㗎。其實呢場咧前面朗日中天係走錯咗位嘅，我硬係覺得有少少早咗，係啦，小馬花力早咗，佢早走咗好多。咁所以翻到嚟咧，佢明明過咗呢個聖堂，俾聖堂再追翻佢。不過點都好咧，你喺其後嘅育馬者杯的而且確都引證到佢本身嗰個即係能力係去到嗰個級數啦。第一最後生嘅育馬者杯騎師嚟㗎喎。冇錯啦，好啦，咁啊，既然係咁啊，不如睇下我哋呢一場啦，司馬經典賽中意啲咩馬啦？我啊，其實有一隻馬冇乜提過，就係嗰隻猛打強攻啊！呢隻就未輸過嘅，咁啊，但係咧，雖然對個馬咧就唔算好強，不過上一場賽事咧跑場獎金低啲，但係咧3級賽對連獎馬都贏咧，希望有上升嘅空間㗎。咁啊，至於咧，其實我就喺呢個高多芬陣營裏邊咧，係普慈憲哥係中意啲嘅。咁惡霸人陣營裏邊咧，聖堂咧其實頭先都講咗啦，佢個地塊都係啱跑。咁啊，天英翱翔啊，大家都熟悉啊。另外一隻馬必霸咧，今次雖然用薛海文喎，但係薛海文騎啊郭克，你馬成有驚喜㗎，首頁專家贏過，之前記得。好啦，咁啊講完咗我哋嘅心水之後咧，都差唔多係時候休息一陣啦。咁啊翻到嚟咧，可以話真係全晚嘅重頭戲所在啦。杜拜世界盃啊，我哋廣告翻嚟之後睇。